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栗子炆雞，我哋嘅材料呢，就係有雞1隻、冬菇8隻、栗子50個 gram、薑、蒜頭、薑汁、蔥頭、紅蘿蔔，仲有少少嘅蔥段嘅。雞買返嚟啦，咁我叫人斬埋啦，咁我用豆粉水呢同佢洗乾淨。咁我哋抹乾啲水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醃㗎啦。咁呢，我哋就係用1茶匙嘅雞粉、2茶匙嘅生抽、1茶匙嘅老抽、1茶匙嘅蠔油。咁我哋慢慢呢就撈勻佢先，然後呢就落1湯匙嘅薑汁、1湯匙嘅紹興酒，好香啊！然後最後呢就落1茶匙嘅麻油。咁我哋呢擺埋一邊呢，就醃佢15分鐘到半個鐘啦。調味料呢，2茶匙嘅蠔油、1茶匙嘅糖同埋2茶匙嘅生抽。咁我哋擺埋一邊呢，陣間用啦。嗱，啲栗子呢，我哋用滾水呢，就係淥一淥佢，淥一淥佢之後呢，我哋可以拎起佢啦。咁呢，就你可以抹一抹佢，嗰啲衣呢都會甩晒噶啦。我哋用少少嘅油，將啲栗子爆香佢先。咁爆香咗佢呢，陣間炆嗰陣時候，佢就唔會咁容易爛噶啦。跟住我哋放埋我哋嘅冬菇啦，我哋加我哋頭先浸冬菇嘅水，用中細火慢慢咁樣炆腍佢。嗱，我哋放少少油，將啲雞呢就爆香佢先，慢慢咁樣爆。好啦，兩邊都爆佢之後呢，跟住呢見到有少少嘅雞油出啦，加少少油啦，就放啲薑啦、蒜蓉啦，同埋蔥頭落去爆香佢。爆香佢之後呢，我哋就冚蓋，用中細火炆一炆佢。嗱，而家約莫都係3-4成熟㗎咋。咁我哋呢就可以將嗰啲雞呢都放埋落去我哋嘅栗子同埋冬菇嗰度啦，一齊炆啦。跟住我哋將頭先嘅調味料咯，放埋落去撈勻佢，用中細火去炆，炆到咁上下呢，咁你就可以將啲紅蘿蔔呢都放埋落去噶啦，然後再冚蓋去炆腍佢。炆幾耐呢，你就要睇啦，唔同嘅火唔同噶。我哋將隻筷子去吉下啲雞，咦，吉得穿喎。冬菇都係一樣，又發覺咁樣吉佢又係穿㗎，咁即係話啲雞同埋冬菇啊、栗子都腍噶啦。咁跟住我哋可以放呢1湯匙嘅老抽落去攪一攪啲顏色，跟住呢就用1湯匙嘅粟米粉加水咯，然後呢就慢慢咁樣放落去，同佢打個芡啦。咁呢打咗個芡之後，等啲汁呢就收咗佢，收到你中意嘅濃度。哇，咁香噴噴嘅栗子炆雞就做好啦！中意食栗子嘅朋友，快啲嚟煮啦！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